兩姊妹執雞牙又真係永遠都冇輸蝕嘅喎。家姐，我哋今日去邊度啊？我哋今日去從化櫻花園。哇，機緣巧合，我們又來到這裡了。天色櫻花文化節，爸 B 抱你起身好唔好？哇，靚女啊！我帶你嚟睇櫻花㗎，唔係小櫻啦，邊度百變小櫻啊？哇，家姐你做咗我想做嘅事喎！媽咪可唔可以將家姐 P 成我啊？又係同好姊妹遊晒天地嘅一日，你睇下開心到啊！連老豆姓咩都唔記得咗啦。小生啊，慢啲啊！哇，呢度居然搞咗個空山機嘅斜滑梯，我想問呢個斜滑梯同空山機有冇關係呢？嗱，玩還玩啊！但今日呢，我哋係有正經嘢要做嘅。可以不做紅色這些嗎？對，因為帶着小孩好像不方便。邊度？係啊，冇錯，就係嚟參加呢個同性教育有關嘅公益活動啊！有我嘅位，有啲小緊張。哇，搞咁大陣仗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咁今日呢場活動呢，主要就係想通過守護鄉村細路女嘅同時，科普一下性教育知識。與其話係帶家姐嚟上課，咁不如話係我自己上咗堂課啊！咁令我更加深刻咁對於性教育知識嘅重視。至於家姐就算啦，佢負責開心就得噶啦。嗱，你睇兩姊妹執雞就永遠唔會輸食嘅，咩都未做就已經叫我上台去攞個獎啦喎！哇，真係慚愧啊！唔知屏幕前嘅你係點樣睇性教育呢個話題啊？但我喺家姐2、3歲嗰陣呢，就已經陪佢睇繪本，教識佢男仔同埋女仔身體結構上嘅差異，話佢知女仔身體嘅紅色區域係唔可以俾人哋亂咁摸噶。家姐2歲之後呢，我就冇幫佢沖個涼，冇幫佢抹 pat pat，亦都冇幫佢換底衫褲，要從細培養佢男女授受不親嘅認知，重視男女生嘅邊界感。好多家長會覺得呢啲嘢小朋友到咗年紀自然就識噶啦，但事實上早戀早育嘅現象越來越低齡化。學習你話冇時間輔導冇所謂，但性教育你千祈唔可以等衰人嚟教啊！